今日咧帶大家睇咧我哋日出康城系列第二個單位 Montara。喺個單位咧816尺套三房嘅單位，請入嚟參觀下。好啦，成個畫面加埋晒咧，係咪我哋嘅觀眾都仲係覺得好整齊咧？原因就係咧，我哋冇擺太多嘅唔同嘅顏色落去。咁我哋主要係用白色為主啦，係啦。咁地下咧呢一個嘅木嘅顏色咧，其實發展商提供嘅，我哋就利用佢咧引申做埋我哋嘅家私。觀眾咧見到呢個電視嘅背景牆咧以白色為主啦，其實我哋係用咗一幅咧白色嘅微水泥嘅牆，係啦。所以你去細睇嘅時候咧，見到好多質感啦，同埋好自然。突然間咧，我見到咧，哇！令到我再打佢都哇，觀眾唔知哇唔哇點解咧？係我見過。